Nissan Rogue SL 2015年嘅後尾燈，一換就換晒嘅，算係壞一邊。唔審啊，已經20年啦，差唔多10年啦。呢度嘅插喉應該一掹就係嘅。呢度盞燈變係咁樣掹佢出嚟，咁掹嘅方法啊唔知點掹啦。呢度嘅車喉係車尾燈，車尾燈呢度咁樣，即係掹呢個一盞燈呢個駁線嘅啫，駁線又唔知喺邊後。一個係呢度個窗玻璃窗，係盞後尾燈，呢個係個黐字嘅啫，即係個插都係。呢度有個電掣、電馬達、自動開車尾。咁呢啲燈應該係呢個插座燈喉係呢個 license plate。呢度又有個嚟撥水啊，撥水冇錯，撥水電度。呢邊右邊盞車尾燈，兩盞。